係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個恒指咧就正式係企穩咗喺個21,000點樓上收市啦。咁但係始終個市咧嗰個成交量啦，其實亦都未能夠配合得到嗰個市個升勢嘅。咁因此個恆指啦，相信會喺21,400點咧，呢個會遇到初步嘅阻力嘅。咁而投資者咧亦都係觀望緊啦，嚟緊禮拜五啦，美國方面咧就會出呢個最新嘅就業數據啦。咁市場預期咧就維持喺8.2，之同上個月持平住嘅。咁而一個重要嘅個經濟方向咧，就會係睇翻法國方面啦，會喺呢個禮拜日啦，就會有一個總統大選。而薩爾科齊咧係暫時嚟講嗰個勝出機會率咧，暫時嚟講叫低咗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薩爾科齊唔能夠連任嘅話咧，其實有機會咧會對呢個歐債咧咁最新嘅議程啦，咁構成一個之負面因素嘅。因為嚟緊新上任嘅個總統咧，未必會接合得到咧，薩爾科齊咧早前對呢個希臘或者係呢個歐債方面嗰個承諾啦，咁有機會可能改變，而對呢個歐債方面有個新嘅新嘅方向嘅。咁因此相信會喺個週日個投票之前，呢個恆指都會維持喺呢個上落市嘅格局嘅。咁而下邊支持嘅咧維持喺呢個20,400點啦，就係呢個4月中嘅一個低位。咁而個大市咧上升嘅主要動力咧都維持喺呢個之內銀股身上，因為就內銀股啦，咁亦都係出咗首季嘅業績啦，普遍嚟講都合乎翻市場預期。咁相信嚟緊咧，亦都係市場繼續憧憬緊咧，就係內地啦，喺3月份個新增貸款啦超越1萬億啦。咁對內地方面嗰個資金方面嗰個緊絀情況咧，暫時講亦都係得以改善。而另外一個市場亦都憧憬緊內地有機會咧係繼續係減存款準備金啦，對內銀股亦都有個正面嘅支持喺度㗎。咁而一啲電信類嘅股份啦，好似941啦，咁或者係728啦，咁相繼亦都出咗一啲季度業績。咁當然係有個分歧喺度啦。咁但係睇翻恒指方面啦，941個佔個比重咧，亦都相當之大。咁而家咧雖然出咗941嗰個首季嗰個 ARPU 啦，其實係繼續下跌緊，但係呢個市場亦都繼續憧憬翻嚟緊941咧有機會可以兼容到呢個iPhone 製式啦，同埋呢個有機會推出呢個4G 㗎。咁相信亦都會成為股價嘅催化劑。咁短期嚟講可以睇翻呢個接近90蚊呢個位置先嘅。咁個恆指暫時嚟講叫做反覆樂觀先啦。咁如果係有機會係試翻去21,000樓下20,400至20,500呢啲位置咧，其實一啲內銀股咧其實可以一個長線吸納嘅對象嚟嘅。唔該晒大家。